大家好，我係今期主持人歐雲。嗱，今日咧嚟到我哋5期維港灣呢度啦。今日咧分享個靚嘢俾大家嚇。咁講真句嚇，望咗咁多套兩房嘅單位，海景嘅話咧，呢一套我覺得咧裝修得到係屬於最好嗰隻嚇。講真句，咁呢個單位咧同大家講翻先，80平嘅呢個兩房，望翻海景嚇。缺點講翻先嚇，山頂嘅，睇大家接唔接受得到啦。咁接受得到嘅嚟講咧，實啱晒大家全屋嘅呢一個藝術漆，包埋咧我哋嘅訂製櫃、風窗，全部都係齊全翻嘅。業主裝修裝咗10幾萬啊！咁呢個單位咁講真句咧，如果真係除去我哋裝修嘅呢一個價錢之後咧，咁呢個單位先20零萬就可以買到嘅喎。講真句嚇，咁現時嘅呢個價碼咧，同大家講翻嚇，388000蚊嚇，買到我哋呢一個裝修10幾萬嘅呢個海景兩房單位嚇，睇有冇中意嘅啦。嚟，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嗱，跟我上去望望先啦。OK， 而家上到嚟我哋單位露台呢度啦，老規矩，我哋望翻我哋露台景觀先嚇。呢個單位咧，咁講真句啦嚇，西南坐向嘅，望翻海景嚇，樓層嚟講咧就唔算好高嘅嚇。我哋3樓嚇，雖然話3樓，但係咧我哋依山而建嘅，望出嚟嚟講咧有10幾層樓嘅呢個高度啊，覺得都係比較舒適、比較靚仔嘅。睇下呢個景觀有冇中意嘅，如果中意嘅話咧，嚟我哋跟住鏡頭睇翻內籠先啦嚇。咁佢呢一個咧就80平嘅兩房全屋咧，豪裝訂製啊，不知幾靚仔啊嚇！近期有關注我哋維港灣嘅話咧，我哋一條片咧一定要睇睇佢。嚟，我哋望翻先嚇。呢個咧佢嘅入戶門嚇，喺呢個地方嘅。咁我哋呢一個咧係山上面嘅呢一個兩房，同真係咧山上面只有兩房嘅，山下嚟講咧都係3房嚇。所以咧大家真係唔好真係有混淆啦。咁我哋山腳下咧冇兩房嘅嚇，兩房全部聚喺山頂呢度。然之後咧佢呢一邊咧就唔係嗰啲2 lift 4火、2 lift 5火嘅嚇。咁佢呢度咧係3 lift 8火嘅3 lift 10火嘅，就睇樓座數嘅嚇。咁佢呢邊火數就比較多啲嘅，全部都係呢兩房嘅戶型格局嚟嘅。嗱，咁我哋呢個咧就係佢嘅房。嗱，呢度咧就佢 lift 間嚇，一出嚟第一火就係我哋呢個單位嚟㗎啦。嗱，我哋可以先講翻我哋嘅呢一個單位情況先嚇。原發展商嘅交標門、交標鎖嚇，呢個咧就唔使換翻佢嘅。後期嚟講咧，直接用翻就 OK， 叫翻物業去改翻我哋嘅密碼鎖都得嘅。如果大家唔識搞嘅話，好方便嘅嚇。嚟，我哋廚房嚇，大唔大啊？呢個廚房講真句啦，喺我哋維港灣兩房嚟講咧，算比例算最好嘅。佢又唔算大，又唔算好細，兩個人一齊住啱啱好嚇。咁佢呢啲嘢嚟講咧，後期呢啲私人物品要執走嘅啦嚇。好乾淨，呢個業主好識得保養。後期買翻我哋自己中意嘅小家電就可以住翻嚟嘅啦。嗱，咁我哋燃氣啦，然之後熱水爐啦、燃氣錶，所有都齊翻嘅。嗱，我哋嘅油煙機同埋咧，我哋嘅煮食爐全部都有嚇。咁佢呢個地方咧，後期自己按需求整翻個咧，我哋嘅消毒碗櫃啦，或者我哋洗碗機就 OK 啦。全呢度好齊整嚇。嚟到我哋呢邊入門嘅。鞋櫃啊，加埋餐邊櫃其實係做埋一齊嘅啦。咁佢呢一個櫃仔嚟講咧，都係屬於現代式嘅嚇，都係比較唔錯嘅實木多層板嚟嘅。唯一美中不足嘅話咧，應該要做大少少啊。呢一個咧佢冇做，每個人嘅需求唔同啦，就唔去多講佢嚇。總之咧，依家業主做得嚟講咧，都係屬於比較靚嘅淺色少少嘅嚇，大部分人都會接受翻嘅。嗱，再過翻嚟咧就係我哋呢邊餐廳位嚇，一台6人凳嚇，完全都係夠擺嘅，拖出嚟8個10個。都不在話下。咁佢呢個單位嚟講咧，佢嘅餐客廳都係亮點，因為佢係比較大，同我哋101嗰啲餐客廳係真係一樣嘅嚇。開間咧差唔多3米半嘅，空間感係足嘅。嗱，咁佢裡面咧就冇擺雪櫃，雪櫃就擺喺呢個地方，因為佢裡面嗰個雪櫃嚟講咧就塞唔入去啦。嚇，每個人嘅咧佢當時買大，可能冇對好 size， 或者咧佢當時新居入伙嘅時候咧，人哋送咁大俾佢，佢裡面擺唔入。如果真係大家覺得呢個地方阻掟嘅話咧，後期換翻個細嘅擺翻裡面去嚇，呢個咧睇後期需求係可以調嘅，唔一定話係要擺呢個地方嘅。嗱，再過翻嚟咧就係我哋嘅客廳位啦。嗱，梳化真皮嘅，包括你電視即係呢個茶几啦，同埋電視櫃嚇。電視櫃呢邊背景牆啊係一體做翻嚟嘅嚇，佢成個造價咧唔會平嘅。包括咧我真係見到嚟講咧都係好用心去裝修翻嘅，質素材質都係比較靚噶。所以講睇大家有冇中意嘅啦嚇。咁呢一邊咧都唔好多講佢。冷氣機有台嘅美的牌子嘅，哇幾新型嘅嚇。咁佢全屋嘅呢啲冷氣咧都係1級能效嘅喎嚇。係比較新、比較靚仔嘅，窗簾全部都整好晒。嗱，咁我哋講翻牆面啦嚇。咁佢嘅
即係兩點都係牆面嚇，全屋嘅呢一個藝術漆上牆嘅。咁藝術漆嚟講咧，佢嘅唔單單話我哋牆面啦，包括天花全部都係做晒嘅。呢個業主講真句，真係捨得抌本嚇。嗱，咁我哋嘅呢啲燈啊，全部都換晒，我哋呢一邊只需要拎包就可以入住啦。嚟，我哋睇翻休息區嚇，兩間房，哇！呢間房真係啊，靚唔靚嚇？真係照抄作業，就係咁抄呢啲細房嚟講咧，做翻個一體成型嘅榻榻米嚇，上方咧都有冷氣機嚇，做好晒俾大家嘅。咁佢呢一邊咧，呢邊就係床位，下面咧仲係有啲收納櫃嘅嚇，可以拖出嚟嘅，空間十足啊！講真句嚇。收納大王啊！呢邊咧全部都係衣櫃嚟嘅。嗱，咁我哋呢一邊咧有少少嘅呢一個側住嘅書台形式工作台啦嚇，空間感咧佢唔算好大，但係呢間房嘅面積咁細喎。嗱，有床有衣櫃有梳妝台，喂乜都有，仲有些少位放翻我哋行李箱，幾好啊嗱嚇，好識設計啊！嚟到我哋廁所位嚇，咁佢呢度咧就一間廁所嘅，廁所位就空間就唔算話特別大嘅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乾濕分區嘅。嗱，呢托門好絲滑嘅。嗱，我哋維港灣山頂嗰邊咧，就交標係呢啲智能馬桶啦嚇，同埋你啲洗手盆啊，都係比較新、比較靚仔少少嘅。OK， 嚟到我哋主人房，揞錢嘅人啊，就呢個地方嚇。佢呢一邊咧就嘢就唔算好多嚇，一個米八床嘅。咁呢個床嚟講係比較靚嘅嚇。嗱，呢啲都係皮質嘅呢個床嚟，布藝嚟嘅喎，唔係皮嚟嘅嚇。後期嘅話咧就睇大家需唔需要做翻個訂製櫃，呢邊佢就冇做翻個訂製櫃嘅。咁如果覺得嗰邊嗰間房咧真係收納嘅係足夠嘅，咁呢邊又唔使做。如果大家覺得收納空間唔夠足嘅，咁呢邊咧後期自己做翻就得㗎啦。床頭櫃要拎走過佢，因為佢呢個係擺咗米八嘅床，佢擺唔到兩個床頭櫃嘅。如果你做衣櫃嘅話咧，只能夠犧牲一個啦。咁我哋呢一邊嘅話咧，都係有電視嘅呢個預留位啦。大家如果想睇電視嘅話咧，後期自己加裝一個去，呢啲網線啊，呢啲電視機線啊，全部都預留好㗎啦，比較方便嘅。牆面同我哋客廳嗰度一樣嘅嚇，全部都係統一嘅呢個藝術漆嚇。冷氣機都係有翻嘅嚇，都係一級能效嘅。嗱，呢個單位呢個主人房咧係可以通到我哋露台呢個地方嘅，所以咧佢嘅呢個採光度啊係好靚仔嘅嚇。嗱，我哋望翻我哋成個封窗嚇，呢個業主咧係拆咗露台，然之後咧再封埋個窗嘅，呢邊咧仲包埋個邊嚇，好有細節，直接去做翻嘅。咁我哋呢一個窗口咧，真係佢嘅造價好高，因為佢呢個業主咧係想美觀啲，大家又見到啦，佢係成一整塊嘅呢個玻璃咁去吊上嚟嘅，因為呢個電梯入唔到嚟㗎，所以咧佢只可以下面咁吊上嚟去裝翻嘅。咁呢一個造價咧都係要大概2萬蚊咁去整翻嚇，所以咧佢呢一邊嘅造價，因為佢咁整翻嘅話，成個視覺感會好好多。有啲咩平啲嘅咧？嗱，咁有呢節嗱，或者咧我哋呢一度咧分3節嗱，嗰啲又平嘅，就幾嚿電梯搬翻嚟組裝上去嘅。所以咧我哋唔好睇呢個風窗啊，都有啲講究嘅嚇。嗱，咁我哋講翻我哋露台，呢個露台咧真係似唔似80平嘅兩房？哇！講真句，超級大，比我哋110、120嗰啲露台仲要大，仲要闊。我哋呢一邊嚟講咧，都係可以進行好多啦。譬如話我哋嘅打麻雀啦，或者我哋燒烤打埋個窗通風嚇，都係冇問題嘅嚇。所以咧，我哋呢一邊咧就任大家咧，真係去想像同埋發揮嚇。咁呢邊跑步啊，做瑜伽啦，普拉提啦，乜都得嚇。西洋直下咁曬過嚟咧，太陽都係舒服嘅嚇。講真句，夏天嘅時候咧，有些少嘅熱露台呢度嚇。大家要接受到嚇，所以咧呢一個咧都係有缺點，有佢嘅缺點同埋有優點嘅。咁佢唔單單我哋裏面都做藝術漆喎，哇！佢連埋我哋嘅露台出面都做埋藝術漆，哇！你有冇真係諗到嚇？呢個業主講真句嚇，好識諗。嗱，再過翻嚟咧就係我哋嘅呢一邊櫃仔，有冇見到全部嘅呢一個洗衣台啦？嚇，呢個造價都唔平嚇，鋁構板嘅嚇，所以咧我哋望到佢每一處嘅呢個裝修嘅工藝咧，我覺得都係比較值得去加分佢，唔似嗰啲真係咧好流嗰啲裝修嚇。大家如果真係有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一定要嚟到現場去睇翻去對比翻嘅。OK， 嗱呢個單位我哋又講晒啦，睇大家有冇中意嘅啦嚇。現時嘅話咧，呢個售價咧388000蚊嚇，80平嘅呢個兩房嚇。缺點樓層佢唔係好高，但係呢個視覺感係10幾層樓嘅。咁第二個咧，佢呢一邊係上山啊，一定要買高爾夫車或者咧我哋有私家車先得嚇。就呢兩個接受得到嘅嚟講咧，呢個單位啱晒大家嘅。咁呢個裝修嚟講咧，業主用咗10幾萬去裝修，相當於呢間房咧20零萬就可以攞低我哋呢一套海景單位啦。所以睇下大家有冇中意嘅啦。如果有嘅話咧，即時 call 澳門仔啦。嗱，今期嚟講分享維港灣兩房就到呢度，咁我哋下期再見啦喎，拜拜。